幾唔錯我哋氣氛啊，係喎。呢個咧，我哋已經去完呢個觀港台啦，觀光台咁樣，而家經過小槍陣嗰啲都險象環生啊！真係險象停一停嘅。呢度啲車，唔係呢度，咦？做乜事咧？做唔知就無啦啦有個人上咗嚟嘅咧？哦，原來係船手嚟㗎，我哋你不害怕嗎？咦，佢有個人喺度，我哋陣間咧，就我哋陣間會經過，冇錯啦，陣間會經過水凼係好嚴重嘅，但係而家有個人幫你擋一擋，可能會冇咁驚啊。咁呢個村鎮都幾有特色，我哋覺得好有壯族嘅色彩。呢個就係，你是不是很刺激吧？很美啊，很美。對，你是不是家門啊？藏族的。對。哦，藏族嘅。係張照片。原來係一個藏族嘅船手啊！頭先幫佢加船㗎。太慘啦！咁咧，我哋咧一陣間咧會經歷個好恐怖嘅。水到啊！差唔多啦，未到。水。哎呀，而家唔，哎呀，但我梗係唔想要女聲好多。女聲未到，差唔多。好刺激啊！哇！追到站尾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哇！小心啊！小心啊！陣間咧會有成個貼嗰個水，咁為咗保持呢個上機好怕快水啊！哎呀！靠冇嘢，哇！哇！呢個水好害怕到啊！勁唔勁啊？前面睇先，好勁啊！呢度呢個1000蚊呢個旅程抵咗啲。